比賽30分鐘，中場冇休息，一切依足國際球例。我做球證，大家冇意見啊嘛？當年人稱黃金有佢個風哥，咁啊帶班年青人嚟同我哋打場友誼賽，你仲做埋球證添，係我哋嘅榮幸。呢個後生仔咧，之前同啲隊員有啲衝撞，咁啊所以諗住打場波，咁啊切磋下球技。從佢哋整齊嘅制服、友善嘅眼神，我完全感受到嗰份誠意。多謝。大家唔好緊張，我本身咧係一個汽車維修員，呢個士巴拿係攞嚟上螺絲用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我身為一個汽車維修員，有個取旁身，亦都係好合邏輯。得啦得啦，你哋球隊嘅作風喺業餘界都好出名。好波！起身，快啲起身！哦，你仲唔吹雞？我係球證，我唔吹。咁即係點啊？你出場！你傻咗啊？呢個係一個考驗，如果佢哋連呢一關都過唔到，以後就唔會再講踢波。你估打仗咩？真正嘅比賽就係打仗。大師兄翻嚟啦，講咩話？全部翻晒嚟。